合生嘅兩房嘅咧，佢嘅呢一個開間會比融創嘅兩房嘅話咧會闊啦，包括十里銀山3期嗰邊嗰啲兩房都好啦，係嘛？佢嘅會闊啲嘅。最重要嘅就係咩咧？26萬，我哋嘅廳又大又光猛嘅同時，26萬仲係望到海景嘅喎。我哋呢種咧算係2線海景啦，係嘛？但係咧。因為合生本身我哋自己嘅樓間距咧就係比較闊嘅，加上咧我哋呢個東南朝向啦，係嘛嗱，又可以望得到基望橋嘅同時，又可以望遊艇會沙灘同大海啊，係嘛？多個遊艇喺度過癮好多噶嘛，係嘛？即係望出去咧唔會咁齋喎。主人房又係直接望海嘅喎，又係加上樓間距夠闊，所以咧我哋房間一光猛二嘅話咧，呢個可以望海景單位係嘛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起家 Easy， 又到咗 Easy 帶大家筍盤嘅時候啦。嗱，如果最近咧大家係想買翻間海景兩房咧，想新淨啲，性價比又夠高，即講白嗰句要夠晒平嘅情況下啦。咁今集咧 Easy 帶大家睇翻一間全十里兩房海景兩房入邊最平嘅一間，26萬就可以攞低噶啦，80平方嘅喎，仲有一個差唔多6米長嘅露台啊。咁呢個屋苑嘅話咧，其實講真嗰句嚇，比較安靜啲，即係話咧，嗰啲配套設施係會差少少嘅，就係我哋嘅合生海角1號呢個樓宇咯。咁但係話咧喺呢邊海景嚟講嘅話咧，佢咧就差唔多係最新嘅咯喎，2019年先至開始收樓啦，係嘛？咁偏啲咪偏啲咯，係嘛？26萬喺度，咁其他兩房30幾萬嘅、40幾萬嘅，咁我哋慳翻嘅呢個budget，買架車、買架高爾夫車，樣樣嘢都齊全埋啦，係咪？26萬紅本在手喎，哇，仲可以望得到遊艇會沙灘嗰邊咯喎，唔知大家對於呢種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跟住 Easy 嘅鏡頭上去睇下。咁呢個間屋企入邊嘅話咧，又市正啦，同埋咧又夠晒光猛㗎，攞嚟度下假，或者係咧一邊度假，間唔中翻嚟度假，又當佢係個倉庫都抵啊，係嘛？香港幾千蚊一個月，係嘛？咁大家知啦，合生海角1號呢邊嘅話咧，講真嗰句就真係配套設施會差翻少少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呢一個樓盤絕對係賣得好火爆嘅。咁當然啦。一分錢一分貨係嘛？如果係佢嘅啲硬設施多啲嘅話咧，我相信26萬兩房有可能又攞唔到咯喎，係咪？咁目前嚟講，我樓下咧就得我哋呢一個露營基地啊。依家夏天到啦，我哋翻嚟度假嗰陣時咧，起碼可以落嚟唱下歌啊，飲下啤酒啊，食翻個燒烤啊之類嗰啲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啱先同大家講到啦，慳翻嚟嘅錢咧，買架高爾夫車或者買架私家車，依家大陸咁興電車係嘛，10萬蚊打下嘅任揀唔嬲啦，係咪？咁或者買架高爾夫車情況下啦，嗱我哋入翻去融創啊，或者係隔離維港灣嗰度咧，就可以解決到我哋平時飲飲食食噶啦。當然啦，如果我哋咧就係諗住買翻個避暑山莊，我唔想出去嘅情況下啦，大陸唔單止有美團外賣噶嘛，仲有個美團優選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平時咧買餸啊，買嗰啲生活用品啊嗰啲咧，依家基本上每個屋苑咧都會有一個所謂嘅團長啦，係嘛？咁買完咗之後嘅話咧，佢統一配送過嚟啦，咁我哋團長就會放喺固定嘅位置，譬如話我哋每一座嘅地下室嗰個位置啊，咁我哋咪唔使出門口咯，天氣熱唔使曬啊嘛，係咪？咁其實除咗我哋呢個露營基地之外嘅話咧，如果係晴天嘅情況下，當然啦，啱先係落過雨㗎，所以咧嗰一排嘅賣咖啡嘅靚姐冇出嚟啦。咁轉就喺前面轉彎位嗰度咧，到禮拜6日，依家真係好熱鬧，兩邊擺滿晒車啦。咁我哋港人朋友如果中意飲咖啡嘅情況下啦，咪可以散步過去，係咪？點翻杯嘢坐喺佢嗰度嗱。傍晚去仲正啊！天氣靚嗰陣時嘅話咧，佢嗰個轉彎位咧啱好係可以望好靚嘅火燒雲日落嗰個地方嚟㗎。咁或者係喺度踩下單車啊！嗱，中意釣魚嘅我哋落嚟小區對面嗰個位置橋墩嗰度咧，我都擒上去。不過我唔係去釣魚，我係去捉咗好多嘅螃蟹翻嚟餵我嗰個鱷魚龜，都幾過癮啦，係咪？咁海邊有海邊嘅玩法啊嘛，晚頭嘢嘅話咧，又可以出去釣魷魚啊之類嗰啲啦。咁我哋去合勝嘅嗰個沙灘又近咯喎，轉個彎就到，係咪？可以去玩下游下水啊之類嘅。講起游水嘅話咧，我哋呢度仲有個無邊際泳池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係大家唔想浸鹹水嘅情況下嘅話咧，嗱，無邊際泳池遊下先咯，係嘛？係啦，有更加詳細嘅生活啊或者出行方式嘅話咧，記得右上角2個二維碼掃碼添加 Easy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咯喎，咁都係嗰一句嚇，想買筍盤嘅朋友記得訂閱 Easy 嘅 channel 噶啦，同一個屋苑入邊性價比更加高嘅會優先擺喺呢個 channel 噶，特別係好似今日呢間26萬就可以搞掂嘅兩房，陣見。纏住吻住春風吹住我嗎？纏住吻住鬱金香是你嗎？纏住吻住詩畫歌頌愛嗎？怕祝福祝福戀愛定價，每次上機都幻想，誰帶我遠飛找夢想？情令我心癢癢，
發夢，教堂也中聖事扮搖合唱，到處可看漫天花瓣，難以想像，期待着什麼人會遇上。纏住吻住春風吹住我嗎？纏住吻住不禁向是你嗎？纏住吻住詩畫歌。好啦，上到嚟啦，我哋80平方啦。咁首先嘅話咧，合生海角1號呢邊嘅公共部分嘅話啦，就即係設計咧同融創合正有啲區別啦。嗱，我哋平時嘅走廊位嘅話咧，第一牆身係用嘅真石漆啦，咁就時間耐咗都好啦，就唔會話嗰種出現啲甩皮甩骨現狀啦。不過咧都係有好有唔好嘅，好嘅就啱先話齋，保養得會比較好，唔好嘅係咩咧？佢好鞋嘅呢個有時候刮一刮好痛啊！不過有個幾好幾舒服嘅地方係咩咧？佢個走廊位嘅話咧係帶窗嘅，嗱，好似啱先呢幾日嘅個天氣咁啦，係嘛？突然間落大雨嘅情況下，咁我哋可以閂翻個窗，唔會整濕呢度啦。冬天唔驚啲冷風吹過嚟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嘅話咧，一出翻太陽熱翻嗰陣時咧，我哋又可以打開個窗，起碼咧就唔會焗喎。其實呢一種設計幾 OK 下㗎。咁入戶門啊，保持當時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咯，建議大家換翻個智能密碼拍卡鎖。咁一打開個門嗰一刻，大家可以見到係嘛？其實合生嘅兩房嘅咧，佢嘅呢一個開間會比融創嘅兩房嘅話咧會闊啦，包括十里銀灘3期嗰邊嗰啲兩房都好啦，係嘛？佢嘅會闊啲嘅，因為的而且確開間係會闊啲係嘛？同埋咧有個比較可能係當時發展商有啲即係慳錢嘅嗰種工藝係咩咧？佢將個廚房、餐廳、客廳係全部連埋一齊啦，即係話啦。冇咗嗰啲牆身嘅情況下啦，不過都可以理解，因為合生成個合生海角1號咧係通唔到天然氣嘅，嗰條管係冇入到嚟嘅，所以嘅話咧係啦，佢唔做呢個牆都 OK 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係有通天然氣咧，大家知啦，燃氣公司 Open Kitchen 係唔俾報裝燃氣噶嘛，所以本身個樓盤就冇天然氣，所以我都可以理解係嘛。咁我有個業主嘅話咧，就喺呢度咧係做咗啲定製嘅動作啦。嗱，比如話咧，我哋可以擺雪櫃啊，擺洗衣機啊，上邊可以增加我哋嗰啲咩餐邊櫃之類嘅咧，嗱。有部分業主會喺呢度加翻個吧台，睇翻大家係嘛？咁擺翻張因為佢嘅咧唔似話傳統嘅樹廳啦，傳統嘅樹廳嚟講嘅話咧就可以擺翻個食飯台，咁我哋電視梳化靠牆啊嘛，但係咧對面又係廚房喎，擺喺呢個位咧又好似一打開到門對住個食飯台怪怪地，擺喺呢個位，只能夠擺呢度啦，有啲可以感覺只能夠擺喺呢個位置，或者好似以前屋企咁啦，我炒完餸。我就直接溝過嚟茶几嗰度，一邊睇電視一邊食飯㗎啦。我哋電視梳化都可以靠牆擺啦。嗱，呢個3米長嘅梳化帶埋貴妃椅嗰種嘅話咧，都係搞掂嘅咯。咁牆身嚟講嘅咧，保持得比較乾淨嘅間啦，因為本身合生呢邊咧交樓就比時間就唔長係嘛。咁加上原屋住咧又住得好少，所以話咧牆身如果基本上唔使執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大家唔想咁齋嘅情況下啦，換翻嗰啲油翻其他顏色都係冇問題嘅，裝翻個窗簾保障我哋嘅隱私係嘛嗱。最重要嘅就係咩咧？26萬，我哋嘅廳又大又光猛嘅同時，26萬仲係望到海景嘅喎。我哋呢種咧算係2線海景啦，係嘛？但係咧，因為合生本身我哋自己嘅樓間距咧就係比較闊嘅，加上咧我哋呢個東南朝向啦，係嘛？嗱，又可以望得到基望橋嘅同時，又可以望遊艇會沙灘同大海啊，係嘛？多個遊艇喺度過癮好多噶嘛，係嘛？即係望出去咧唔會咁齋喎。其實如果依時早少少影俾大家睇又好咯，因為啱先落緊雨，然之後咧係另外一種風景嚟噶嘛，係咪？迷迷望望嗰個江南啊，大家知唔知大陸有個地方叫江南嘅嗰種水景嗰種感覺咧係嘛？然之後咧望住突然間出翻晴天，我哋又可以望得到呢一個翡翠嗰種感覺。啱先早啲影俾大家睇就好咯。不過唔緊要嘅，我哋買咗之後嘅話咧，隨時都係可以睇景啦，係嘛？咁而且一個咧26萬，仲加多一個咁長嘅露台喎，咁當然啦，嗱，如果大家咧係唔想好似啱先咁落雨嘅撇雨入嚟嘅情況下啦，可以適當咁，我睇唔得到先，呢度睇唔到，可能前面嗰排會睇到啦，所以都係有業主會做翻一個封窗嘅，咁長一個露台，我哋可以全部封晒佢又得，封一半又得。點解封一半咧？因為我哋嘅主人房係同露台連埋一齊嘅，可以封呢一橛啊嘛，呢度做翻個玻璃門，呢度封翻個窗，咁我哋嘅主人房就大好多嘅喎嚇。當然睇翻大家，咁反正依時嘅習慣大家知啦，都係比較贊成大家係咩咧？先住下先，之後再去改啊嘛，咁樣我哋咪又係同一個戶型可以住幾種風格啦，係嘛？嗱。呢個廳其實講真嗰句啦，喺海邊呢邊嘅兩房單位嚟講嘅話咧，嗱，除咗華潤小徑灣
嗰啲嗰個7號樓之類嗰啲咧，嗰個兩房咧係比較闊少之外嘅話咧，融創嘅開間大概咧可能係少咗半橛瓷磚嘅位啦，係嘛？但係華潤好貴喎，咁融創依家賣緊嘅話咧30萬打下嘅嗱，一係就大家應該有印象㗎啦。好高樓露台封咗窗嘅嗰間，但係嗰間執下嘅話，起碼都要幾萬蚊去執㗎啦，係咪？咁仲有一間咧就係以前都會帶大家可以睇嘅28萬2樓嗰間，但係嗰間嘅話咧，嗰個海景就變成咗呢種一線海景咯喎，因為樓層低啊嘛，前面啲綠植又高啊嘛，所以咧就望到少少海啦，係嘛？所以計落嚟嘅話咧，我哋呢一間喺成個十里銀灘嘅海景兩房嚟講嘅話咧，嗱既要開揚又要光猛又要夠闊，性價比又高嘅呢個兩房性價比最高嘅一間㗎啦，26萬喎，係咪？嗱啱先話齋，我哋主人房嘅話咧，想更加闊嘅話咧，咪可以褪出去少少咯，係嘛？主人房又係直接望海嘅喎，又係加上樓間佢夠闊，所以咧我哋房間一光猛，二嘅話咧呢個可以望海景單位係嘛？咁翻嚟。始終我都係覺得有時候咧有句説話叫做咩咧，嚟得海邊買樓就望唔到海嘅話咧，即係有啲怪怪地嗰種感覺咯，即係有啲唔自在嗰種感覺嚇。當然啦，有觀眾朋友咧可能會諗到，喂，你買海邊啊潮濕啊，其實講真嗰句啦，我以前都係咁諗嘅，直到我前幾年開始搞十里銀灘呢啲盤開始，咁我都要日日過嚟，發覺其實除咗嚇即係比如話啦，成日係吹海風嘅情況下咧，面上邊會有啲黐立立之外，還好嘅，其實但係。性價比夠高喎，依家喎，係咪 ？OK， 洗手間嘅話咧，同樣都係有呢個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啦。對於我哋個人朋友嚟講，比較重要呢個環節係嘛？起碼我哋有嘅全部係保持當時交標。唯一到時候大家可以試一試睇下呢一個熱水器啊，到冬天嗰陣時咧，雖然話牌子嘢未得㗎啦，但係咧呢個容量一眼睇到啦，係嘛？細卷，到時候睇可以試一試睇，如果係唔夠冬天唔夠水嘅情況下咧。換翻個容量大啲嘅，咁當然啦，即熱嘅嗰種熱水器嘅話，大家到時候咧可以適當咁先去管理處同嗰個水電工嗰邊傾一傾先，因為即熱嘅咧係可以嗰個唔驚呢個凍水啦，係嘛？但係咧一定要留意一個電壓嘅問題嚇，到時候咧可以度一度，同嗰個電工嗰邊商量下，睇嗰個電壓頂唔頂得順先再去裝，唔好即刻去裝啊！係啦 ，OK， 第二間房，咁呢間房咧就比較細嘅，但係咧佢係長方形喎，咁擺床嘅話咧，我睇過幾種業主啦，咁樣擺嘅有。咁樣擺嘅都有，睇翻大家，或者係咧嗱，如果阿哥阿嫂平時就係兩公婆翻嚟嘢比較多嘅情況下啦，嗱，好似依時最近咁成交咗幾個客，一係咧就買嚟純倉庫，一係咧邊住邊做倉庫係嘛？咁呢度咧可以攞嚟擠嘢啊嘛，即係開句玩笑説話啦，香港求其租個細細啲嘅倉庫2-3千蚊一個月，一年2-3萬蚊喎，係咪？咁我哋呢度買落嚟。又可以住，又可以當倉庫咁去使，幾個人一舉兩得嘛，係嘛？好啦，成交帶大家參觀完啦。其實咧最值錢嘅咧，之前成日同大家開玩笑啦，單位唔值錢，最值錢嘅景啦，係嘛？咁其實我哋呢個戶型嚟講嘅話咧，設計得都係還算 OK 嘅，係嘛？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右上角2個二維碼掃碼添加依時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咯，全海景嚟入邊最平嘅一間兩房26萬，有興趣嘅記得聯繫呢次啦。咁都歡迎大家繼續訂閱依時嘅呢個 channel，或者係身邊有朋友咧係想買翻間筍盤嘅情況下咧，又要望海又要夠筍嘅話咧，都可以推介朋友訂閱依時嘅呢個 channel 啊。同樣都係嗰句。會將同一個屋苑性價比更高嘅單位或者係裝修更靚嘅單位咧，優先擺喺呢個 channel 噶。咁我哋今集視頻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